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025年4月2號，我係 Anna， 好開心一家人又同爹哋去食泰國嘢，預祝生日。請大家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 ！Let's go！ 今日我哋係選擇咗位於東涌金泰屋為爹哋食泰國菜慶生。而公子就要咗 7 Up， 我哋就應咗冰杯青島。實在太好味，所以選擇咗又再嚟。呢個泰國蝦刺身肉質都好爽甜，又夠新鮮，蝦頭呢都炸得幾脆。大佬呢鍾意食呢個鐵板燒泰式蠔餅，熱辣辣香噴噴咁，蠔仔呢又大粒又夠新鮮，味道相當唔錯。大公子好鍾意食，我呢就鍾意食呢個泰式辣椒膏炒蜆。蜆肉呢都好新鮮肥美，又唔太辣，又有鑊氣，好食。泰式海南雞呢，佢係用咗三黃雞嘅，雞嘅味道呢好濃郁，同埋肉質都好滑。呢個沙爹豬肉串呢，火候控制得啱啱好，加埋沙爹汁一齊食，軟滑好食。細佬呢就鍾意食呢個泰燒鐵板燒黑椒牛柳粒，熱辣辣香噴噴，佢覺得野味好食。梗係唔少得埋傾鍾意嘅泰式香茅雞翼，外皮呢炸得好鬆脆，雞肉又好嫩滑，味道都唔錯，超好食。幾開心又美味嘅慶生晚餐又食完啦，4個人都係食咗754蚊。今日分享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